床你啲牙幾齊點保養？嚇我出名係哨牙嘅喎，醫生話爆哨咗排牙已經係算係不幸中之大幸啦。我呢兩隻係哨嘅喎，見啊！因為我細個咧，我唔撚識啊，我話咧係咁攞條脷咧頂兩隻門牙啊，咁啊一路就頂啊，唔知點解細個咧好撚中意頂嗰啲牙。啊！醫生話爆哨咗排牙，已經算係不幸中之大幸噶啦嚇。咁啊細個咧好中意攞條脷頂啲牙，咁啊頂咗兩隻出嚟咯嚇。呢兩隻，咁頂咗兩隻出嚟啊。咁啊，好似即係算係，即係佢頂咗出嚟少少，又唔算好撚哨咁樣咧，咁啊由佢啦啊 ！Me too。咁啊，奉勸即係咁多位小朋友咧，細個咧，即係尤其是家長啊 ，OK， 記住啊，提下啲細路千祈唔好攞條脷頂啲牙。屌你老母，頂撚咗兩隻出嚟，仆街！我屌你！頂啲啊！喂，屌你！床咧攞俄羅斯練膽大法師咗爆哨咗排牙咧，係啦，冇錯，含住個碌炸彈啊！有見到好多手足咧，都係話都係咁喎，係嘛？啊！估唔到咁多手足同我一樣咧，係細個咧係攞條脷頂啲牙喎。機動戰士喎，係嘛？你又係嘛？姜 B 又係戇鳩啊！咁多手足啊，嚇咁多，估唔到咁多手足係同我一樣係細個咁唔識諗，攞條脷頂啲牙出嚟。仲有冇其他問題想問啊？會唔會同米爺一齊箍牙？我話應該唔會箍牙，因為即係而家冇咩問題啊嘛，都幾舒服，就唔箍啦。醫生話淨係爆哨咗我棚牙已經算係不幸中之大幸，但係我嘅傷勢眨下眼就變得咁嚴重嘅時候咧，再多次意外添，就恐防唔能夠再坐喺度教導大家。